今日我哋嚟邊度咧？我哋就係嚟柏魚港啊！入去睇下有咩食啊！咁大家如果想嚟到柏魚港多啲選擇嘅話咧，就記得早啲嚟啦。我哋當日咧就中午先至嚟到嘅。我哋好多年前嚟過噶啦，跟住又睇下。咁我哋中午時間嚟到啦，咁有啲鋪頭咧就已經收咗噶啦。不過我哋咧就唔係買大魚啊，就同埋唔係拎走啊咁所以有啲鋪頭收咗就唔緊要啦。咁啊，亦都要留意啦。呢度有啲鋪頭係買走嘅，咁有啲鋪頭係有位置俾你坐低食嘅。如果鋪頭冇位置坐低食呢，大家亦都可以買咗，就喺啱啱入口嗰度有2張長形嘅台，咁大家都可以喺門口嗰個台嗰度，亦都可以喺嗰度食嘅。而前邊左邊呢間就係專賣魚生飯同埋龍蝦噶啦，咁但係我估大家如果嚟到林林總總咁多刺身可以選擇呢，大家就未必想食一大碗飯啦。而我見到有好多間鋪頭都有海膽賣嘅，咁但係至於質素呢，就係因為平嘅，佢哋就會冰過，咁就係冇咁新鮮啦，咁就最平嘅。咁有啲就係新鮮嘅海膽，咁但係呢個價格呢去到幾千 yen 或者係超過1萬 yen 嘅，咁啊睇下大家想要食嘅質素啦，唔同嘅質素個價錢呢就可以差距好大㗎。咁除咗海膽呢，每次我覺得呢好抵食或者係必食呢，就係花竹蝦啦。花竹蝦呢，佢就好大隻同埋好新鮮。價錢咧就平過香港嘅，咁啊同埋仲有就係日月貝啦，咁同埋係油甘魚啦，咁呢啲刺身嘅係都會比較平一啲，同埋好新鮮嘅。咁啊睇下大家中唔中意食呢一類嘅水產啦。咁好大隻嘅龍蝦啦，有唔同品種嘅龍蝦，咁啊亦都有花竹蝦同埋日月貝，咁啊亦都有象拔蚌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冇食到龍蝦嘅，因為咧驚食唔落，我哋2個人啫。咁我就其他嘢咧都有點到嘅，大家睇下啲花竹蝦幾大隻。咁日月貝嘅價錢咧就視乎大家食嘅大細而定啦。咁啊一般嘅做法咧就係切片刺身，另一半咧就係切片薄切，蒜蓉牛油炒嘅。大家睇下呢張圖，曾經食過幾多款魚類？今日咧就嚟到國魚港呢度，咁呢間鋪頭咧就因為佢林林總總咩都有，好新鮮嘅，咁咧就影俾大家睇下。我樣樣嘢都想食啊，不過咧就唔可以眼闊口窄，咁所以咧就每樣點咗啲。啊！你知唔知嚟到呢度咧，有我中意食嘅日月貝啦，同埋係伊勢龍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就每樣嘢試下先。咁跟住咧，就先再叫其他嘢。咁啊，我仲點咗象拔蚌㗎，仲有鮑魚。仲有花竹蝦，
仲有絲堪喎，哇多到我都唔記得晒。一陣間嚟到嘅時候咧，就影相俾你哋睇，逐樣介紹啦，好開心。咁我建議大家最緊要食日月貝啦，因為唔係度度有得食，而且咧佢嘅日月貝兩食咧都係生同熟都係相當之鮮甜嘅。咁啊同埋花竹蝦啦，花竹蝦咧佢係真係唔知點解佢搣得咧好靚喎。我哋如果喺街市買花竹蝦咧都好難搣嘅，又大又鮮甜又抵食啊！哇！而家食物就嚟咗啦，咁就有日月貝啦、象拔蚌同埋赤貝、花竹蝦、大日本蠔同埋超巨型嘅帶子啊！咁日月貝咧，另外一啲咧就要嚟炒。咁咧。事不宜遲啊！我又要試下先。對啊。佢用咗啲牛油炒，好好食啊！又要配你就食啊！呢個就係炒嘅地方。好爽啊！好啦，咁薯仔快啲食啊！好啊，好好食。我哋食咗隻大蠔先，哇！小水檸檬汁啦。個膽好好食。走咯，呢個可以翻點出，攞半版嗰個嘢試下，幫佢做。我哋香港都有個香港，好多食一齊就好食。甜啊！好啦，我哋咧喺呢個柏市場食咗呢個刺身好多海產之後咧，哇，好豐富，好豐盛啊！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好彩咧我就冇嗌得過多啊，差唔多咧係食唔晒咁滯嘅，咁啊非常之鮮味啦，咁啊始終咧係新鮮冇冰過嘅海鮮刺身咧係完全唔同啲嘅。食飽刺身之後咧，我哋跟住就再下一站啦。
跟住就返香港㗎啦。最後咧，我認為柏漁港市場呢度嘅海產刺身咧就又平又好食嘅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有時間嚟到沖繩，不妨試下。唔記得替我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 啊！多謝晒，拜拜。